終於有時間同大家分享下我手上面呢一對 Nike Vaporfly Next Percent 3啦。咁前幾日我就已經着住呢對鞋咧去跑步測試過佢嘅性能㗎啦。咁都有少少心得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咁但係分享心得之前啊，都要循例同大家分享下呢對鞋有啲咩外觀嘅改良啊，或者同上一代有啲咩唔同等等啦。咁開始之前啊，如果仲未訂閱嘅你，記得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咁樣就唔會錯過咗我平時嘅行山、旅遊或者跑步片嘅最新資訊啦。所以廢話唔多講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呢對鞋咧喺美國啊4月1號開始咧就有得賣㗎啦。咁官方嘅定價咧就係250蚊美金啦。咁佢咧就當然啊係為咗競速而生嘅一對跑鞋啦，就非常之輕啦。咁佢個重量咧就係204 gram 啊。如果係 US 10.5嘅話，咁呢對咧係 US 8.5啦，咁應該係 under 200 gram 嘅。咁顏色方面啦，大家都會見到佢係一個熒光粉紅啦。咁暫時男裝咧就係得呢個顏色嘅。咁我個人都幾中意呢隻顏色嘅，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網上見到咧，之前啊戴碧傑喺呢個東京馬拉松咧，其實佢有着緊呢個白色嘅。咁白色咧原來啊係一個 prototype 嘅版本啦，係一啲運動員啊或者可能美國嘅 KOL 先至有得測試嘅。咁依家咧就冇噶啦。咁有咩唔同咧？大家見到呢度有好大個 Nike 嘅 tick 喺度啦。咁如果白色嗰個版本咧，佢嘅 tick 咧係會去埋呢邊嘅。即係成對鞋都係嘅，咁但係而家呢個 version 咧就冇咗一忽啦個 tick，咁啊都係好少問題啊，都幾靚嘅。咁希望遲啲會有翻白色啦，或者有其他顏色啦。至於物料個方面啊，而家咧就用翻呢個 Flyknit 嘅物料啦。咁大家如果之前有着過 Nike 嘅 4% 咧，佢以前都係用緊 Flyknit 嘅物料嘅。咁但係因為之前啊太多人投訴啊，如果落雨濕咗水之後咧，佢就會令到對鞋變重咗啊，因為嗰陣時嗰個物料咧係會積水喺入邊啦。咁所以上一代嘅 Next Percent 2咧就已經冇咗呢個 Flyknit 嘅物料啦。咁但係去到而家第3代，佢又重新有翻呢個物料啊。咁而家有咩唔同咧？佢啲窿窿咧大咗好多。咁啊大咗好多咧，咁就可以偷輕啦。咁但係啊，我都試過淋啲水去上邊咧，有少部分嘅水咧佢會滲走啦。咁有啲水咧會經過啲大窿窿咧入咗去。咁應該佢唔會個物料咧就唔會咁容易存咗啲積水入邊，就唔會咁重啦。咁我都唔知有冇效嘅。咁但係輕咗咧就一定㗎啦。咁對鞋入邊啦，你會見到個鞋墊咧。佢就係唔可以拆出嚟嘅鞋墊，就同 Adidas 嘅 Pro 3一樣啦。如果你夾硬拆咧，都係可以嘅，不過我都唔建議咁樣做啦。咁你鞋踭方面咧，你見佢咧就車咗2嚿黃色嘅墊喺嗰度啦。咁呢個墊咧就可以令到你隻腳咧冇咁容易磨到腳踭起枕啦。仲有你嗰個腳嘅包覆感咧就會包啲啦。咁你會着落去咧就會舒服啲嘅。咁同埋啊，平時咧你着馬拉松鞋咧。可能例如我着係 US 8咁樣啦，咁但係我比賽嘅鞋咧，可能我係 US 8.5或者9嘅。咁啊呢對鞋咧，我係唔需要買大1號啊，買大半號咧都 OK 喎。佢前邊咧個空間感咧夠啦，就唔會令到啲腳趾咧掂住唔舒服啦。咁雖然我都有咁多個距離，咁但係如果你留咗咁多個距離，有陣時後邊你都會啷下啷下噶嘛。咁但係多咗呢嚿嘢咧，嗰個包腳感咧就好咗好多咯。至於中底啦 ，Nike 咧就採用翻佢自己啊獨家研發最出色嘅 ZoomX 發泡膠棉啦。呢個發泡膠棉咧最出名啊，就當然係輕量化之餘咧，又可以提供到啊俾着上去嗰個人咧有超級強勁回彈嘅感覺啊。外觀望落去咧，同上一代啊都有好多唔同啊。大家見到咧，佢呢個位咧係有個切割咗個窿窿啦。咁下邊咧都有切割咗個窿窿喎。咁呢個窿窿攞嚟做咩咧？咁啊，根據好似 Adidas Pro 3咁樣嘅原理咧。咁佢呢個窿窿咧，其實係經過佢哋開發嘅時候咧，覺得中底有啲地方咧係唔用啦，就可以切割開嘅。咁切割咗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對鞋咧
就冇咗啲不必要嘅發泡膠面啦，就可以偷輕嘅感覺啦。咁除咗偷輕之外啊，其實咧都會靚仔咗好多啦。咁啊有啲似咧嗰啲跑車流線型嘅感覺啦。大家睇下平時啲跑車啊，好似 Porsche 咁樣咧，都會個沙板上面都有唔同嘅窿窿啦，好似我嚟擾流咁樣啦。咁我相信咧呢對鞋咧會唔會都有類似咁嘅原理喺入邊，我就唔知啦。但係偷輕咧就一定㗎啦。咁鞋底嘅方面咧，頭先咧大家都會見到會有個窿窿喺入邊啦，就會見到佢鞋入邊咧有塊碳板喺入邊嘅。咁大家應該都會知道呢對鞋咧係有碳板喺入邊啦。咁佢呢個窿窿入邊咧就會睇到佢寫住 Five Plate 咁樣嘅，就會令到你可以見到一塊碳板啦。佢同上一代比咧都有唔同嘅喎，佢嘅鞋底咧而家呢一度咧就用咗粒粒啦，咁啊好薄身嘅粒粒啦。之前咧就係一條條平嘅，咁呢啲粒粒咧其實都唔係好厚啊！我相信咧呢對鞋嘅壽命咧200至300公里咧就應該完㗎啦。咁如果你個人輕咧，可能可以300公里，我覺得都應該 OK 嘅。咁同埋鞋底呢一方面啊，佢咧刻咗啲字喺上面喎，有啲 detail 俾你睇啦。咁佢寫住啲咩咧？佢就會寫咗咧，佢個 Zoom Mix 嘅發泡膠面咧就係重61.2 gram 啦。咁佢膠嘅 rubber 咧就係重呢個22.4 gram 啦。咁你個 Five Plate 即係嗰對嗰塊碳板咧，就係18 gram 嘅，咁就好似講得好 detail 啦，同埋都係一個設計嘅感覺啦。咁至於呢個鞋嘅高度啦，前掌咧就係32 mm， 後踭咧就係40 mm， 咁就係一個8 mm drop 嘅，咁就同上一代一樣咧，都係8 mm drop 啦，咁就可以令到跑者咧有更加強嘅推動力啊，你個跑姿咧就好容易咧向前推嘅感覺啦。講咗咁耐，都係時候着住呢對鞋出去跑兩步俾大家睇下啦。測試完呢對鞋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對鞋嘅總結啦。咁經過我測試過呢對鞋啦，咁我嗰日咧就跑咗10公里啦，就跑咗11隻800米啊，咁就3分50 pace 到啦。咁咧呢對鞋咧就非常之推就緊噶啦。咁但係俾我着落去嘅感覺咧係非常之似我之前嗰對 Adidas Pro 3嘅感覺喎。我諗着落去咧可能有8、9成似嘅感覺。咁但係咧Pro 3個底咧就硬少少嘅，咁同埋個 drop 咧就冇咁高啦。咁呢個咧個底咧就再彈多少少，咁就再舒服多少少。咁啊好容易咧就超速喎，你一定要咧去睇住自己隻錶，或者你要同對鞋再熟落啲先得啦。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咧就會扯爆咗自己啦。咁另外啦，就係頭先都有分享過。呢對鞋嗰個包腳感啦，包腳感非常之好，同埋咧佢呢個鞋舌呢方面咧就唔會頂住咗啦。咁同埋呢個鞋帶咧都唔錯喎。佢咧呢對鞋帶咧，佢就會有一個功能咧，冇咁容易甩鞋帶啦。之前咧有啲跑鞋咧，佢個鞋帶咧好似 Adidas Pro 3嗰個鞋帶咧，佢好霉嘅感覺啊，着落去咧你好容易甩你個鞋帶，或者你綁落去咧都即係綁落去都唔多好嘅感覺啦。咁呢對咧就會容易啲綁嘅。係啦，咁大家啦記得啦，之前咧我都試過着Next% 咧，有陣時會着到嗰個前腳咧會受傷啊。咁點解咧？就係一定要穿翻鞋帶最高個窿窿啦，因為呢啲鞋咧你要跑到咁快啊，嗰個包腳感咧非常之重要，所以如果你唔穿上面個窿咧，就會令到你增加受傷嘅機率啦。經過測試之後咧，嚟緊嘅比賽咧，我都應該係會着呢對鞋咧去比賽㗎啦。咁我個人覺得咧，而家啲科技咧日新月異啦，進步得非常之快啊。咁就同嗰啲電子零件啊，好似相機一樣咧，有新買新咧就冇死㗎啦。咁當然都要衡量翻自己嘅 budget 啦，同埋個腳型啱唔啱你啦，或者你嚟緊多唔多比賽啊？因為呢對鞋咧就一定係為咗比賽而生㗎啦。咁啊，我都唔建議你平時 training 嗰時着呢啲碳板鞋嘅，就算你有錢都係咁話㗎啦。因為咧好有機會咧會令到你隻腳咧會有唔同嘅傷患嘅。咁啊，我都建議你着翻啲 training 鞋會好啲啦。如果你唔係比賽嘅話，今次咧就係小弟第2次拍呢個
跑步鞋嘅開箱同埋評測片啦。咁如果有啲咩講得唔好咧，都可以多多包涵啦。同埋有咩問題咧，隨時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啦。咁我嚟緊咧都想拍多啲同跑鞋啊、開箱評測片嘅資訊片嘅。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分享翻俾你嘅朋友，或者你個朋友如果有興趣買呢對鞋咧，都可以俾佢睇啊。我哋下集再見。唔記得講啊，記得 follow 埋個 IG 啊。咁我咧喺 IG Story 咧有陣時都會 po 翻我着呢對鞋嘅唔同嘅體驗啊。拜拜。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你都係熱愛行山嘅朋友，可唔可以幫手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啊？你哋嘅支持係幫咗呢個 channel 嘅動力。我哋下次見。所以廢話唔多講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